大家晚上好啊！咁咧，今晚我想同大家分享啲咩嘢嘅菜式咧？哈哈！今晚我個女啲朋友上嚟食飯，為少女心事啊！最緊要多即係中意食嘅，梗係街邊嘅口立塞啦，係咪啊？所以今晚咧，我整乜嘢咧？整煎釀三寶啊！咁啊嗱，呢個煎釀三寶就好簡單嘅啫。首先咧，去街市買20蚊撈好咗嘅新鮮魚肉，不過等陣間我仲要處理一下嘅，等陣間先講啊！好啦，嗱咁咧就買青椒啦，矮瓜一碌啦，牛角椒數條啦 ，OK， 咁啊有辣有唔辣，任君選擇啊！咁啊嗱，而家咧我首先咧我就即係處理咗佢先嚇，咁啊大家見到我好多膠袋嘅，咁呢啲膠袋咧通常我哋家廚會愛嚟做咩啊？梗係愛嚟做垃圾袋啦，大家話係咪先？好，嗱咁啊幾個套埋一齊，保證咧乾淨啊！咁嗱，首先咧，咁啊呢個辣椒啦、牛角椒啦，咁啊切咗佢，跟住然之後咧喺中間，嗱，咁啊開咗啦，咁啊第二條啦。跟住然之後第3條啦，嗱好簡單嘅啫，攞隻手撳住佢，跟住然之後把刀，嗱呢個揸刀嘅手勢咧放平啲，攞隻手指撳住呢度，咁咧大家片嘢嘅時候咧，嗰把刀就唔會飛嚟飛去噶啦，咁就好安全嘅 ，OK。咁啊，大家如果揀牛角椒嘅時候咧，就唔好揀咁長啊！咁今日唔知點解啊，行咗呢個即係將軍澳呢邊，我住呢邊嘅街市咧，周圍都冇靚辣椒賣，激死我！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呢個係點做咧？切頭切尾，嗱跟住切咗之後，將個囊刮咗出嚟。原來整甜椒係咁樣嘅，係啊，燈籠椒就係咁樣整噶啦。咁啊呢度有少少唔要啦。嗱，嗰個切嗰陣時候咧，就唔好切得咁即係咁狠心啊嚇。嗱，跟住一撳佢咧，嗰啲囊就會出晒嚟噶啦。嗱，呢度都係一樣啦。好，咁啊好多啲，跟住然之後咧，呢個辣椒銀咧就搣咗佢啦，咁咧就冇咁辣嘅嚇，同埋白色呢個部分都搣咗佢啦。如果唔係，突然間咧，食唔到辣嗰啲人咧，就辣到阿媽都唔認得。好。咁啊，大家唔知即係出去街邊嚇，中唔中意食呢個煎釀三寶啦？本人咧就好中意食嘅，有陣時候當飯食添。咁啊，當然啦，即係出邊嘅煎釀三寶咧就唔淨止呢啲嘅，仲有乜嘢啊？紅腸啦，仲有豆腐泡啦咁樣。咁因為咧，我唔想整到咁複雜，咁所以咧我就即係簡單啲啦，淨係辣嘅辣椒啦、牛角椒啦，同埋唔辣嘅燈籠椒啦，跟住然之後再加呢個係矮瓜。好啦，嗱咁啊矮瓜就點樣切咧？斜切。咁啊每邊咧大概係1 cm 嘅厚度啦。搖翻佢。好嗱，咁咧
呢邊就開住水，咁啊沖洗呢個蔬菜啦。另外一邊咧，咁而家滿水之後我就熄水啦。咁咧，另外一邊咧我就要處理啲魚肉啊嚇。咁啊，大家睇下我點樣處理。咁一般咧，譬如我阿媽嗰啲咧，即係佢都好中意整呢個煎釀三寶嘅。咁佢咧就一般嚟講咧，就會係直接咧就即係飲生粉，跟住然之後咧將呢個魚肉咧將呢個魚肉咧就直接咧就抿落去嗰啲辣椒或者嗰啲蔬菜嗰度咧，佢就咁處理噶啦。不過咧，而家我同大家做嘅咧就係我根據呢個即係啲師傅啦嘅講法啦，咁我而家其實咧買嘅魚肉翻嚟，我哋仲要處理一下嘅。等陣先啊，我戴手套先啊。嗱，咁啊點樣處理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嗱，如果純粹係呢啲魚肉嘅話咧，其實佢相對個口感咧都會硬少少嘅。咁我而家咧我就令到佢咧去做一個適當嘅口感啊，更加煙韌，更加咩？咁係做乜嘢咧？就係溝生粉水。咁啊，大概俾2茶匙嘅生粉啦，跟住然之後落大概少少嘅生粉，開少少嘅水，咁咧就開到啲生粉就得噶啦，就唔使俾好多嘅 ，OK。嗱，咁啊開咗佢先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將買翻嚟嘅魚肉擺落去。嗱，咁可能大家會問，喂，咁使唔使落鹽啊？咁樣，因為本身咧呢啲魚肉咧，我哋買翻嚟嘅時候，其實佢已經撈好咗有鹽喺入邊嘅，所以我哋唔使理佢，我哋只需要做乜嘢啊？只需要係加生粉水落去就得噶啦。嗱，咁啊好似普通撈嘢咁撈啦。嗱，咁啊，如果咧，大家會覺得咧就話，喂，生粉唔夠喎，咁可以加多啲落去嘅。咁我唔知道大家咧有冇係即係出邊食嗰啲睇過佢哋個整嗰啲魚肉啊？其實佢嗰啲魚肉咧就加咗好多生粉落去嘅，所以咧大家會好覺得咧就係，咦，喂，即係佢又有生粉，即係有魚味喎。但係咧食落去咧就硬係好似咧就同我哋阿媽買翻嚟嗰啲鯪魚滑咧就唔一樣嘅。嗱，點解我要加生粉水落去咧？因為咧突然間咧佢會更加黏嘅，更加黏嘅，咁變咗咧佢就冇咁容易甩嘅。OK， 大家明唔明白？咁我阿媽嗰啲，即係佢就即係我唔係笑佢啊！即係其實我唔係想笑人，不過咧，即係我阿媽嗰啲咧，佢就咁買啲魚肉翻嚟唔處理過，跟住直接抿落去，即係攞少少生粉，跟住然之後直接抿落去嗰啲蔬菜嗰度咧，佢嗰啲魚肉咧就我哋成日都係食下，即係唔係話食緊一夾起就佢即刻咧嗰啲肉同埋嗰啲即係肉啊，同埋嗰啲。嗱，而家你打一打佢嚇，等佢更加黏得實啲，咁就會分離嘅嚇，即係肉還肉，辣椒還辣椒。咁但係如果我呢啲咧咁樣加咗生粉水落去咧，佢反而個黏性咧就會更加高。OK，咁我哋就避免咗咧嚇。先頭我講我阿媽整嗰個煎釀三寶嗰個問題嘅出現啦。嗱，咁樣搭翻佢咧，佢就會實翻噶啦。嗰個口感咧，亦都會比咧單純你就咁買魚肉翻嚟燜上去咧，會更加彈牙嘅。OK， 嗱，咁啊搞掂啦，係咪好簡單啊？等陣啊，嗱，咁我哋屋企咧，
即係整煎釀三寶咧，咁大家就可以簡單啲啦，就咁落豉油啦，染甜醬食啦，係咪？咁但係其實咧，正式嚟講，你當小菜或者係家常菜咁食餸飯嘅話咧，其實煎釀三寶咧，我哋仲要係要開個汁嘅，咁豆豉汁 ，OK？咁當然嗱，嗰個豆豉汁咧就唔係我哋蒸魚嗰啲豆豉汁啊，而係咧就好似係打芡咁樣，我哋爆個蒜蓉豆豉，跟住然之後打個薄芡上去，跟住淋上面，咁咪有啲淡淡地嘅豆豉味，幾過癮㗎。OK， 嗱好啦，咁搞掂咯喎。嗱咁咧，陣間咧，我要上呢個魚肉嘅時候咧，我再同大家分享下。咁我咧就唔會放好多嘅，放好少嘅啫。OK，咁等陣我整嘅時候再開機同大家分享下。嗱好啦，咁咧我就清洗乾淨嗰啲蔬菜啦，魚肉亦都已經係撈好咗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開始嗱，咁我攞把生果刀啦，普通嘅生果刀得噶啦。跟然之後開始咧就炆魚肉啦。嗱，我哋咧每一件咧，我哋就放少少嘅生粉落去。嗱咁咧，好多人咧就中意咧就話即係落多多啦。咁其實咧少少得㗎啦，唔好咁貪心啊。OK， 好嗱，咁我就每件都飲啲生粉落去啦。我飲晒先至，多個頭，飲晒生粉我先至一次過咁炆嗰啲魚肉啦。嗱咁大家可能咧即係喺鏡頭入邊咧就睇到有少少酒焦，但係唔緊要嘅 ，OK。最緊要係睇到我點樣做啊嚇！咁每個咪瓜啦，放少少生粉落去啦，捽勻佢啦。OK。嗱，咁好咯喎，跟住然之後咧，嗱每一片咧唔好放太多肉啊嚇，咁其實咧放太多肉咧係唔好嘅 ，OK 嗱。唔好意思啊，因為我又要就個鏡頭，我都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咁少少得㗎啦，就肉唔使太多嘅，咁所以咧我呢度咧我買嘅魚肉咧都係20蚊到嘅啫，即係半斤到嘅啫。嗱。喺整落去嘅時候咧，就有少少陰力咁壓佢落去，咁佢咧就啱啱好咧，就同我先頭即係放落嗰啲生粉咧，就剛剛好咧，就黐埋一齊嘅，咁咧佢就冇咁容易甩嘅。OK， 嗱。大家睇唔睇到？我係抿，好似抿灰咁樣，逐啲咁抿落去嘅。咁盡量抿平啲啦，因為等陣間煎嘅時候咧就好煎啲啦。OK。嗱，咁點解？喂，大家會問，喂 Leo， 你真係乜痕啊？喂，出邊百佳咪有嗰啲現成嘅煎釀三寶咩？係啊，佢整好咗啊。不過咧，第一佢個份量啦嚇，咁第二就係價錢啦。嗱，我呢度買講真，加埋晒都係10幾蚊，跟住魚肉20蚊，30幾蚊。咁30幾蚊咧，咁有幾多件咧？我話俾你聽，就係呢度咁多件啦。即係如果你去超級市場買嗰啲已經整好咗嗰啲咁
咁你話啦，喂，邊樣嘢抵食啲啊？喂，點解唔自己翻到屋企整呢？學似我媽話齋，我自己整，我想食乜咪食乜咯，係咪啊？又唔使你規定我食啲乜嘢，係咪啊？嗱，咁啊每一件記住啊，即係唔好諗住咧我放多多肉落去就好啦咁樣。嗱，咁佢多多肉咧，第一就喧賓奪主啦，因為其實咧煎釀三寶咧好多時候係食咩啊？喂，係食佢嗰個少少魚肉味啦，跟住然之後咧就係食佢嗰啲蔬菜嗰啲即係味道啦，係咪啊？咁但係如果你放得太多肉落去咧，咁咪會喧賓奪主咯。呢個只不過係其中一個啫喎，問題啫喎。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如果我先頭都講啦，我阿媽咧成日都骨肉分離嘅即係嗰啲菜同埋嗰啲魚肉咧會分開嘅，食即係一夾上身就會分開。點解會分開？因為佢啲肉咧整得太多啊，知唔知啊？咁咧你煎熟咗之後佢會縮噶嘛，咁佢一縮有個重量噶啦，你一夾佢，你一即係夾個位置唔啱嘅時候佢咪甩咯。大家明唔明白？咁所以咧唔係話喂你越放得多肉咧就叫越好嘅。咁大家見到嘅其實我每一塊茄子而家咧我只係放少少落去啦，同埋咧大家睇下我係抿到佢盡量係抿到佢平嘅，咁咪咁咧。等陣間咧，我哋煎出嚟嘅時候咧，嗰啲魚肉就冇咁容易甩噶啦。家廚咧，即係諗住自己整啊嘛，咁啊梗係喂有咁多料落咁多料啦。其實有陣時候，即係一如我成日堅持，喂唔係少油少鹽你就冇事㗎，唔係少油少鹽你就係健康㗎。每一樣嘅食物都有佢嘅乜嘢啊？都有佢本身嗰個即係適當嘅油分。咁我哋煎釀三寶咧，亦都係一樣啦。唔係話你咧係越落得多肉咧，咁咧就代表咧就係你嗰樣嘢越好食嘅。OK，咁我求其抿平佢，咁咪一件啦。咁飲啲生粉落去啦。咁如果咧本身我啲魚肉咧，如果我落去調味嘅時候咧，我落得多咧，嗰啲生粉嘅話咧，其實咧連生粉水都可以慳翻，佢本身個黏力都夠嘅。盡量咧就佢抿平佢 ，OK， 咁咧佢就會黐住咧嗰啲蔬菜啊、辣椒啊、矮瓜嘅邊邊噶啦，咁咧你就永遠都唔會喺煎嘅時候佢會甩底嘅 ，OK。好，咁我又示範部分啦。咁啊有啲即係太長時間咧，我就唔俾大家睇啦。OK。咁啊，大家會話：哇！呢度你落咁少肉，好難睇啫。等陣間咧煎好咗出嚟，大家就睇下係咩嘅一回事啦。少少就夠噶啦，唔好即係唔使整到佢好滿噶。OK，基本上就係咁多啦。甜椒、茄子我都整勻啦，咁我就唔阻大家時間啦。等陣間落去煎嘅時候咧，我先至再開機同大家分享下。好啦，各位咁啊，先頭大家睇咗我點樣去整魚肉咯喎，點樣去燜啲魚肉咯喎。咁我而家咧就燒咗鑊㗎啦，咁我而家咧就開始落油。咁就呢個煎釀三寶咧，因為佢本身咧有少少嘅厚度啊，咁所以咧我哋落油咧可以落多少少嘅。
咁啊先燒滾咗啲油先啦。嗱，點解我要落咁多油咧？咁因為咧，譬如話嗱，呢啲咁嘅辣椒咧，大家睇下。咁其實咧就同街邊咧小食嗰隻煎鑊嘅油嘅份量一樣，因為本身咧呢度有厚度嘅。咁呢度有厚度嘅，我哋要兩邊煎好咧，我哋就一定要落多少少油啊！呢個唔關乎話你一定要落多油落少油嘅問題，而係你能唔能夠做到最佳效果嘅問題。OK， 咁當然我哋煎完佢之後就要擎翻乾啲油啦，好似啲即係好似啲小販咁樣啦，小食店咁樣啦個做法。好啦，嗱而家又起煙咯喎，跟住然之後我哋又閂細火嚇，嗱咁啊閂細火啦，向左手邊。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煎嘅時候咧，我哋落去咧就反轉魚肉嗰度向底。嗱，咁我哋屋企咧，即係我哋屋企咧整嘅時候咧，因為冇乜地方啊，所以咧成日咧黐埋一住嘅。咁同埋咧，最主要就係話，我哋落咁多油嘅原因咧，就係要保證咧嗰啲魚肉同埋嗰啲蔬菜咧要同時間熟啊嚇！如果你唔能夠保證到呢個咁嘅結果嘅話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出嚟咧，我唔知道大家即係喺屋企整煎釀三寶嘅時候，會唔會發覺成日都點啊個心唔熟，跟住要咧就焗熟佢，跟住結果咧就係嗰啲辣椒咧全部淋晒。就唔係好似街邊嗰種咁嘅口感咁嘅食味啦。咁呢個呢，就係點解我哋要俾多少少油落去煎，就係咁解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唔使理即係嗰啲，即係唔使理咧嗰啲辣椒嘅。OK， 突然間咧，我哋首先咧就要煎熟咗啲魚肉，煎到佢咧甘香咁樣，然之後稍為反轉佢之後，稍為煎一煎咧，嗰啲辣椒就全熟噶啦。好，嗱，而家呢個時候咧，我哋可以開翻大火少少，但係都係中火到，就唔好即係太過大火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會好容易煎燶噶啦。咁其實咧，講真啦，即係呢個煎釀三寶咧，個個講起都個個都流口水嘅。但係屋企咧就唔知道點解咧，成日都煎得唔佢，即係煎得唔夠嘅。嗱，而家咧開始咧嗰啲邊邊咧嗰啲辣椒咧開始有啲虎皮嘅現象，咁就啱啦。咁呢個你又唔可以話煎釀三寶好考人、好慳人功夫嘅。只要需要有耐性咧，你冇乜經驗咧都 OK 嘅，你照住程序做就得㗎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啲魚肉都差唔多熟啦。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反轉佢，嗰啲辣椒稍為炸一炸佢，亦都令到咧就係話另外嗰邊咧，即係另外嗰邊嗰啲辣椒咧。就即係黐住辣椒嗰邊啊，嗰啲魚肉咧接受高溫咧，就佢會容易熟一啲嘅。OK， 好嗱，咁我可以起得啦。哇！呢個
我覺得咧呢個效果仲要比呢個係即係比呢個街邊咧仲要好啊！個原因就係街邊咧通常啲辣椒係唔熟嘅，大家睇下，我全部起虎皮㗎。咁啊，大家都知道咧，虎皮辣椒啊係一道名菜啦。OK。咁啊，點解叫虎皮辣椒咧？因為嗰啲辣椒咧就炸到起晒斑咁樣，咁咧佢炒出嚟咧就特別惹味嘅。嗱，記住啊，放落去嘅時候咧就魚肉嗰邊放先啦嚇。嗱，大家可以睇下，俾大家睇下，靚唔靚啊？呢個變成虎皮，咁呢個連街邊嗰啲小食都做唔到嘅 ，OK？ 咁等陣間咧淋埋啲汁上面咧就哇正啊！嗱，大家見到嘅我咁樣做嘅目的咧，嗱，其實而家咧我放嘅油係多咗嘅，可以再放少啲，即係唔好浸過面啊！咁樣咧就對咧呢個係成個菜咧就非常之係可以做到最平衡嘅效果。咁我而家咧因為嗰啲油咧浸過咗個面咧，咁變咗咧嗰啲辣椒咧就好容易即係過熟啦。咁本身咧啲魚肉咧其實都好快熟嘅，就唔會話好難熟嘅 ，OK。所以點解我話先頭話，喂你嗰啲魚肉咧，你唔好即係浸得佢即係整得佢太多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咧多魚肉唔代表好事㗎 ，OK。哇！你睇下。嗱，俾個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哇！呢個正啊位，嗱呢個較翻暗少少啊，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嗱好似咁嘅顏色啲魚肉就得㗎啦，唔使話太過，即係唔使話太過熟㗎 ，OK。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哇又得啦。嗱，大家可以睇到嘅，我呢隻辣椒咧就過爐啦，炸到係咪啊？但係隔離呢一隻咧就好靚嘅 ，OK。咁咧，我而家咧即係咁樣做法咧，就可以保證咧，哇！呢個煎釀三寶咧就非常之惹味啊！好，太多油啦，我倒翻少少油先啊！嗱，我啲油壺係咪好方便啊 ？OK， 唔使咁多油。嗱，好多咧，即係家廚咧，就會覺得咧，喂，我切辣椒係咪好浪費啊？的而且確有少少浪費，但係點解我要咁切法咧？嗱，我咁切法咧，我就可以咧，即係令到咧嗰啲放嗰啲閂翻細少少火先。嗱，咁啊令到咧我抿上去嗰啲魚肉咧就唔會太厚，咁就即係代表乜嘢啊？代表咧佢快熟㗎嘛。咁就會減少咗咧，就係話嗰啲魚肉咧唔熟嗰種咁嘅可能性 ，OK。係
漏咗塊添。嗱，放油嘅份量有幾多咧？啱啱好，嗰啲辣椒嗰啲面咧唔好浸到，咁就 OK 噶啦。咁啊，可能又會有朋友咧就會話：哇，Leo，你而家到底係煎定油炸？咁如果大家咧去街邊咧嗰啲小食店咧，觀摩下佢哋有個專門嘅即係煎釀三寶嗰隻鑊，嗰隻鑊嗰個份量有幾多 ？OK， 嗰個油嘅份量有幾多？咁大家就要會理解我點解要放呢個咁嘅油，而我哋放油嘅份量嗰個標準咧就係啱啱好浸到啲魚肉，但係咧嗰啲辣椒咧或者係嗰啲食材咧嗰啲蔬菜咧就盡量唔好浸過面，咁就剛剛好啦。咁就變咗咧個目的係乜嘢啊？就目的咧就可以令到咧嗰啲魚肉均勻咁去即係煎熟，但係咧又唔會令到嗰啲蔬菜咧過火喎。OK。嗱，我俾大家睇下，剛剛好嘅。出現呢啲咁嘅斑皮，我就最中意啦。出邊咧嗰啲煎釀三寶咧係好食，不過我唯一唔滿意嘅咧，其實佢嗰啲辣椒成日都係生嘅。大家話係咪啊？咁我而家咧就可以保證佢一定熟，同埋咧，因為我做到呢個虎皮嘅效果，咁我都講過好多次啦，即係呢個辣椒啊，青椒啊，尤其是係甜椒啦，你做到咧嗰個虎斑嗰個效果咧，佢係特別惹味嘅。好嗱，而家輪到炸苦瓜煎呢個矮瓜啦，一樣啦，個魚肉咧就擺去先放落去先。嗱，大家有冇發現啊？我啲魚肉係咪唔甩㗎？係咯。但係咧，好多家廚咧，嗰啲煎釀三寶咧，煎下佢就甩，即係兩邊分開分體㗎啦。嗱，所以點解先頭我係要擺翻嚟嗰啲魚肉唔係就咁嘅，我要加啲咩嘢落去？加啲生粉水落去，再打一打佢，既可以增加佢個密度，同時間增加佢個黏性。咁佢咧嗰個有生粉喺度咧，佢嗰個同嗰個即係同嗰個青椒啊、矮瓜咧，就有一個好好嘅黏合度噶啦。OK， 嗱咁咧，因為我先頭我都講啦，嗰啲矮瓜咧唔係好咩嘅啫，即係唔係好厚嘅、好厚身嘅嗰啲魚肉，所以咧我好快就可以翻身噶啦。嗱，啲矮瓜咧，因為我都切得好薄啊，所以咧基本上咧，我哋係唔需要係炸得佢好耐嘅，稍為翻轉佢之後咧，炸一炸佢就 OK 噶啦。哇！嗰啲矮瓜啲顏色幾靚啊，真係。嗱，我再放咗落去先啊，跟住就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啊。嗱，放落去一樣啦，魚肉放先。
搞掂。好啦，嗱，俾大家睇下嚇。哇！啲顏色靚唔靚啊？正唔正啊？嗱，我校暗啲。嗱，呢個咧就係真實大家見到嘅喺廚房裏邊見到嘅顏色。呢個靚唔靚啊？靚咧！陣間咧，我再打個芡落去咧，咁就食得㗎啦。嗱，我而家咧我煎埋嗰啲先啊。其實咧煎釀三寶咧就唔需要太大嘅技巧嘅，不過咧大家要注意一啲細節，譬如話我哋一買魚肉翻嚟啦，我哋要加生粉水落去啦，個作用咧就係開稀佢，咁咧等嗰啲魚肉咧即係唔好純粹嗰個魚肉啊，等佢再打一打佢，等佢更加彈牙之外咧，就可以令到咧佢同嗰啲瓜果咧個結黏合就更加穩定，就唔會話煎下就兩樣嘢分離，係咪啊？嗱，大家見到我而家煎咗呢度有成20幾30嚿㗎 ，OK， 咁咧大家有冇見過我甩皮甩骨啦？冇噃，係咪啊？同埋咧，大家要記住喎，為咗要更加好去平衡嗰個即係生熟程度咧，唔好起勢咧。係咁喺嗰啲瓜果，即係嗰啲辣椒啊、青椒啊、矮瓜表面，係咁抿嗰啲魚肉落去喎。你唔好以為抿得多就好食啊，你好難煎嘅，係咪啊？煎得熟呢邊煎得熟呢邊，但係煎唔熟第二邊，煎得熟個表面就煎唔熟個心，係咪啊？所以咧呢個我哋就一定要係唔可以貪心嘅。嗱，咁咧啲矮瓜咧，你反轉面之後咧，稍為炸一炸佢就 OK， 跟住然之後好腍嘅。因為咧，我嫌佢炸得唔夠金香啊，嗰嚿即係煎得唔夠金香啊，嗰嚿魚肉，所以我再搞一搞佢。好嗱，咁啊熄得火啦，咁啊基本上嗱煎完咯喎，嗱等陣間咧，我等攤凍咗個油鑊咧，我再整個芡打個芡汁，咁咧呢個我哋家廚式嘅煎釀三寶咧，咁就完成啦 ，OK。等陣間開打芡嘅時候，我再開機同大家分享啊。好啦，咁而家係燒緊鑊啊嚇，咁就稍為落少少油啦嚇，咁起一起鑊嘅啫。咁呢個煎釀三寶嘅芡咧有咩咧？蒜頭豆豉啦，咁有呢個嗱呢個芡汁裏邊咧就有少少蠔油啦，大概1茶匙嘅蠔油啦，就1茶匙嘅生抽啦，少少嘅麻油啦。等啊！我而家落咗鑊先，咁少少嘅麻油啦，咁跟住然之後就生粉啦，咁樣同埋少少嘅胡椒 ，OK， 咁落2茶匙嘅呢個砂糖，等呢個汁咧就帶少少甜甜地。咁稍為煮一煮佢就得㗎，煮滾佢就得㗎啦。如果嫌佢結嗰頭咧，一係就放少啲生粉，一係咧就放多少少水啊。咁咧呢個汁芡咧就可以好淡口嘅，咁主要咧就等佢有個味出嚟嘅啫。OK。一煮佢 ，OK 啦喎。跟住然之後咧，最後尾放啲葱落去，跟住熄火，搞掂啦。而家個樣就咁嘅，咁跟住然之後咧，我咧
唔好意思啊。嗱，咁我就攞隻羹，就將呢啲汁倒晒上面，咁啊倒勻佢啦。咁咧就係一個好惹味嘅家廚嘅煎釀三寶，咁就搞掂啦。跟住落嚟嗱，咪熄機字啊！等我做一個總結啊！咁啊，大家我唔知道大家覺得我而家呢個咁嘅賣相 O 唔 OK 咁但係咧大家睇到嘅至低限度我就做到一樣嘢咧，就冇甩頭甩骨嘅。我好有滋有滋咁樣，唔好特別去好小心，驚住佢甩咗咁樣去處理佢咁咧。點解會係咁樣嘅咧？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呢個係我一買啲魚肉翻嚟咧，我係點樣啊？首先要處理咗佢先要加生粉水。咁加完生粉水之後，我哋要撈勻佢，撈完之後再撻佢。點解要有撻呢個動作咧？因為你加咗水落去之後咧，佢係嗰啲魚肉嘅組織咧就會鬆散好多嘅。咁我哋為咗要令到佢更加彈牙、更加爽口咧，所以要撻佢，同埋令到咧嗰啲生粉水更加均勻咁黏着嗰啲魚肉嗰度。咁做嘅作用除咗係爽口之外咧，仲有就係因為我加咗生粉落去咧，佢會更加好地黏着喺嗰啲青椒矮瓜上邊。嗱，我煎完之後大家可以睇到嘅，係咪個黏合度好高啊？冇話分離嘅，即係冇話連少少翹起嘅邊都冇嘅。嗱，呢一個咧就係我落生粉水嘅巧妙之處啦。OK。跟住然之後咧，要煎嘅時候，大家記住，唔係越少油越好嘅噃。因為點解咧？因為如果你太過少油嘅話，你浸唔到嗰啲辣椒嘅話咧，咁變咗咧就係即係你煎魚肉好甘香，跟住然之後另外一邊辣椒都煎燶啦，但係中間唔熟。所以煎釀三寶，大家要記住，油係要適量。OK， 你寧願咧。即係你嫌多油咧，你寧願就係話你煎完佢之後咧，就將佢就擎乾啲油佢，或者係攞索油紙索乾啲油佢，咁樣嚟食 ，OK 得唔得？好啦，嗱咁我哋喺街邊食嘅時候就咁豉油甜醬，咪好好味啊！但係我哋屋企其實呢啲係餸飯菜嚟㗎嘛，所以咧我哋通常會打個芡。咁而家大家睇到咧，我打芡好簡單嘅，蒜頭豆豉爆香佢之後咧，就加一個芡汁。呢個芡汁裏邊有乜嘢啊？生抽2茶匙，蠔油1茶匙，糖2茶匙，咁啊輕輕少少雞粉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唔中意就唔落都得嘅。跟住然之後麻油少少，跟住然之後咧就係落少少嘅胡椒碎。OK， 咁整出嚟呢個汁咧就有淡淡地嘅鹹味同淡淡地嘅甜味。然之後咧，因為有呢個麻油同埋胡椒咧。所以咧係好香口嘅。嗱，咁而家係咪又有賣相又有乜嘢啊？又有呢個味道，係咪啊？同埋咧口感嗱，我呢啲咁嘅青椒咧，大家睇唔睇到我全程係唔需要上鑊蓋焗㗎？因為點解啊？因為我用咗適當嘅油量啊嘛，可以保證佢中間嘅熟啊嘛。咁我咪唔需要焗佢咯。大家都知道一焗佢會變點啊？咁啲青椒咪變晒啞色咯，啲矮瓜咪變晒啞色咯，係咪啊？我有冇啊？冇，唔需要。OK， 大家要記住啊嚇，同埋唔好咁貪心啊！每一塊矮瓜，每一塊青椒，盡量唔好燜太多落去。如果唔係你燜得太厚咧，都係有機會唔熟嘅。OK， 得唔得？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哇，大佬！好肚餓啊！去食嘢啦，拜拜啦，正啊，係咁啦，拜拜。